妖你條番薯慢吞吞，你俾人凍啊都唔知道啦！食得鹹魚抵得渴，冇辦法啦，人為財死啊嘛。走先啊！因為咧太過大火咧，咁使唔使反面嘅咧？等間啊，要㗎買間，等間要做呢個動作，所以熟咗一邊先。係啦，所以一邊咧一定知道佢保護咗我哋咁你反咪唔反。最主要嗰啲，無論係蘿蔔又好啦，冬菇又好啦，人葱都好啦。晨早流流走出去，佢再賣嘛？妖又輸，馬又輸，波又輸，真係佢老闆。好心你啦，唔好成日賭啦。一陣間啊，教壞埋你個妹啊！佢遲早都學壞㗎啦，俾人教壞，不如我教壞佢先啦。我唔會學壞咯。你係至好講。你咪話我睇死你啦！嗱，呢度100蚊，幫我買2包煙，剩低貼士。2包？你呃我？1包，剩低嗰啲我嘅。你睇下，係你先話佢未壞嘅啫。差人，劉建榮喺唔喺度？咩嚟㗎？而家唔係事不如你講啊，但係你所講嘅將會成為呈堂證供。而家正式拘捕你。仔啊！走啦！被告劉建榮因販賣及管有危險藥物罪名成立，判處入獄3年，即時執行。賭就算啦，仲要掂埋呢啲嘢，判3年。得啦，我出嚟啊！你唔好成日喊啦，你喊嚟都冇用㗎。你又出去啦？嗯。點解你而家成日有咁多錢買嗰啲名牌袋啊？你係咪學你阿哥咁樣啊？你理得我啫？我男朋友送俾我唔得㗎。以前又唔理我，而家先嚟理。呢度有啲錢，攞去買食啊！你唔好成日飲咁多酒啦。啲嘢 OK 啊？好啲嘢好味啊！得，明㗎啦。嗱，俾多2包過你，試真啲啊！點啊你？啊？仲睇緊啲咩啫？唔好睇啦，同你吹下。鍾意啊，入去試下咯。等你揾到錢先啦，行啦。我應承你啊，你時候揾到錢，我即刻同你結婚。
起身啦，出去食啲嘢。唔食啦，冇胃口。係喎，啲嘢呢，仲有冇啊？喺度啊，唉，不過就係冇晒啦。近排出面打風啊，生意又難做，就係連食都冇得食啦。吓？咁大鑊，咁點算啊？都冇計㗎喎。不過仲有辦法嘅。有咩辦法啊？你講嚟聽下，睇我幫到你。近排聽講好多客都想揾援交喎。吓？咁你真係做雞？咁啊冇咁超，而家啲客可以自己揀噶嘛，唔啱又可以唔做嘅，好自由噶喎。況且如果啲客喺度食嘅話，又可以賣埋啲貨俾佢，都有得諗噶。咁，唉，都係唔好，要你拋頭露面。唔好啦，我想幫你啊。唉，都話唔好啦。我都話得落。咁樣啦，有時出去有啲咩事，我會睇住你噶啦。最多應承你啦，我哋揾夠錢之後就收手噶啦。好啦，咁我轉頭打個手續先啦。喂 B 哥啊，先買同你講有健身女嘅，過幾日帶出嚟俾你睇下。喂，你喺邊啊？我屋企揾嚟揾去都揾唔到啲嘢啊！啲嘢冇晒啦，我冇錢攞嘢喎。喂，有冇搞錯啊？你自己食晒唔留啲俾我，咁點啊？咁點啊？想食你咪走多兩轉咯。大家姐咩？下下要我諗。喂，你當我係咩啊？你係咪我條仔嚟㗎？唉，我都費事同你講啊。喂？妖死咗去邊啊？小姐，我想問下咧，我唔識你㗎。啲錢呢？
我唔使俾我嘛。仲有，我想同你講，我以後都唔會再做嗰啲嘢。唔做？而家你話事啊？你屋企有你個嘢咩？唔問我，你死咗狗細啦！我要繼續做啊！我而家係攞嘢，你反省下。等我睇下呢個最新嘅 Apps 嚟㗎。等我睇下呢個最新嘅 Apps 嚟㗎。等我睇下呢個最新嘅 Apps 嚟㗎。點甩？我都好想甩咗佢。你好啊，你係咪陳偉成嘅屋企人啊？我呢度博愛醫院打嚟㗎，佢啱啱發生咗交通意外，送咗入嚟喎。連放幾個客飛機，係咪想死啊？好，我今晚就成全你。對唔住，小姐，我哋已經盡咗力，或者你入去見佢最後一面。阿女啊，阿媽好耐冇見過你啦，好掛住你啊！你大個女啦，自己喺出邊呢，萬事小心啦，知唔知道？對唔住。阿女，呢度係你之前入嚟嘅嘢，你點收下啦？今日出冊咯喎，心情點啊？記住出去乖乖地，唔好再返入嚟啦。咁錯咗咁耐都識諗咗嘅，咁我盡量唔再衰啦。盡量？如果唔係你阿媽醒目報警啊，你已經死咗啦。係啦，跟手呢仲俾人過埋飯運，咁幾好啊！上年食飯唔使錢。點都好啦，自己執生啦。夠鐘啦，走啦。嗯，多謝 Madam， 拜拜。拜拜。阿哥。唔同晒喎，甩咗。甩，瞓咗入棺材瓜先知啦。阿哥，我覺得你而家似翻個阿哥。你以前仲成日同我講話，
求學尋死路，吸毒有前途。哦，邊有啊？你咪聽錯啊！調翻轉先啱啦。我而家讀緊禮進㗎啦。啊！你轉死成啊？唉，我哋呢啲人有咩叻啊？最叻咪就係自己咯。係。唔戒咧，有9萬個理由。戒嘅話，1個就得啦。唔講啦，走啦，阿媽等緊啦，行啦。阿媽煮咗咩餸啊？蒸排骨啦，今晚。蒸排骨。你有玩嘢？喂，阿榮，哇，好耐冇見你喎。喂，呢排喺邊度發財啊？而家教會啊，有冇一齊啊？喂呀，講呢啲真定假啊？喂，唔好講呢啲，喂，有啲好嘢益你喎。唔使啦，你等我一陣。唔使啦。啊，喂，好嘢啊！啊，係咁啊，啊，拜拜。拜拜。拜。咩嚟㗎？咩嚟？好嘢嚟㗎，行啦。沒有聲，沒有身影，沒有聲，沒有光彩，始終擺脫不了這網災。我的心也許不在，我一生會否精彩？站在霓虹燈影裏自愛。每天過着那些哭哭笑笑，全是獻身照料別人需要。一天一天不知不覺快要忘掉自我，試問誰人能將心獻給我？開不開心都有你燃亮着我，難道再會有誰人能將愛封鎖？痛恨的拋開這苦楚，站在街燈下獨自唱歌，唱出心中那悲傷結果。放下心中那點火，脫下卑賤面具的我，讓日出燒毀我。得潔淨，編織解脫真我，這刻可否被釋